我冇啊，司機啊，我裝啲水啊。陣間先落車。哦，覺得轉標啊好強喎。阿浩華，你攞定個膠袋啊？你攞條膠袋係咪？開定咗。係啊，嗰個部門嗰度你唔知我聽下。这里地处四川省的西南部，从白山到两湖南极。呢個位好啊，邊度？它包括有大凉山、太原山、係啊，我個名啊。它是一个天然的球场系，是一座嗰個車龍。而我们现在所到达的地方，它大凉山特别四合景的下大街，开往大约是154方，其他的海湾大型水族馆。雙即係等紅藍車啊，雙道嗰啲藍車。落嗰陣時係咪喺度熟咗㗎？我唔知啊，我上路都係行上去，我冇坐過。我自己行上去嘅，行上去行。係啦，嗰啲要錢㗎嘛，因為。冇熟晒氣嘅，我可以行得到。唔係好辛苦，即係我行得到，唔辛苦。冇張券，即係而家先睇啦。你想攞乜嘢啊？頭先我買咗張飛咧，有幾
係咪你跟你大陸嗰啲團啊？这样的山，它的山体主要是上次冇啊，同你哥同埋阿福過嚟，食嗰啲嘢辣唔辣？你自己買啲嘢嚟食唔係講係佢知道你哋講，係咪因為多啲年紀大嗰啲啊？唔係啊，佢真係唔食辣，有咪都有一兩味送辣嘅，即係有啲人要食辣嘅，就啲客嘅，就啲人有一兩樣咯，就有好多樣唔辣，辣嘅多，辣嘅少，有兩味嘅。可能佢應該特登嘅，特登為咗你哋整嘅辣，因為其實呢度全部都好辣。咁好似尋晚炒菜有啲都唔辣㗎嘛，佢知你可以嗌佢做啊嘛。所以尋日就係呢日你阿嫂食都唔掂。所以今日喺酒店食啊，佢都唔敢出嚟食。佢有酒店㗎咩？佢啊，今朝啊，唔出街食啊，喺酒店食啊。啱啱個肥腸喺酒店，我唔知喎，你阿嫂發出嚟咩？佢出咗去影咗幅相過嚟啦。哦，仲話食肥腸面啊！我食啊都得，食一嚿。我唔食嗰啲肥太肥嘅。佢尋晚阿哥頭先發咗嘛，話佢尋晚胃頂住，又話唔舒服啊，又話嘔啊。阿嫂話：屙，佢唔係屙好多啫，可能即係腸胃有啲唔舒服。唔係嘅，啲人屙下仲好啊，我話屙下清下腸胃有個人舒服啲。上次落雨啊，好凍落雨啊，喺山度。上次你嚟呢度落雨啊？又唔係好大啊，嚟未嚟之前好大，後尾我哋走嗰時上到又唔係好大。我要但係一定要擔遮，擔埋遮啊又難㗎。知道呢個好啲先好啲嘅喎。金頂好靚，都係拜佛嘅，我冇拜。呢個位幾舒
邊。係啊，咁啊算㗎，唔係啊，係經過咋，係咯，腳落好啊。我梗係我上山就上去大佛寺望個山啦。最舒服係咩㗎？佢其實個離島係係啊，喺個江側邊，即係俾人入個江，應該黐住個。我坐船10幾年前坐過啦，由江邊個大佛望一望啊到嘅，你行上去嘅上去。今晚決定咯，睇行幾耐。因為如果你話行半個鐘嘅時候都得啦，少行就2粒鐘。係啊，如果你話要行就2粒鐘嘅，就到大家睇啊。佢啊，走馬看花。
聲喎。係啊，唔得得未啊？你哋？好似得你幫我揸住啊！我就等一下。我阿媽你執翻。好多吃饭哈，都炒菜。